Hello，大家好，我係阿遠。我係阿怡，今日我哋喺屯門，我哋今日嚟到屯門揾嘢食。我哋本身呢就唔係住得好近屯門嘅啫。咁啊，究竟點解今日要去到屯門揾食呢？等間你就知噶啦，跟住我嚟啦。今日嘅目的地話就話喺屯門，但係其實如果你搭港鐵嘅話，係坐到去兆康站，然之後再轉輕鐵。幾分鐘嘅時間搭2個站就去到健生輕鐵站，咁就啱噶啦。好，我哋而家慢慢行過去。呢間拉麵店叫咩名啊？花華和食屋係啦。我哋之前一路都叫佢花華和嘅，不過後尾呢，發覺呢，其實呢應該係叫做花華和食屋，因為和食屋呢係一個 term 嚟嘅，咁所以應該呢，如果要簡稱佢嘅話，應該叫花華。咁呢，我想話呢，喺屯門呢個地方呢，不知什麼時候咧，佢開始咧就變成咗一個拉麵嘅激戰區。點解咁講呢？因為咧，佢同時間咧有幾間咧好大名嘅拉麵店咧喺屯門嗰度咧，就慢慢咧就站穩陣腳喎。呢間花華和食屋咧係其中一間，仲有另外一間咧就係我哋之前去過排隊排到黐線嘅道拉麵。咁啊，仲有一間都幾出名嘅連鎖店啦，嗰間就係遠京。咁所以咧，如果時間就到嘅話咧，我都會特登刻意咧過嚟屯門嗰度揾食嘅。好啦，差唔多到啦。假如你係第一次嚟，我相信你都會俾門口嘅景象嚇一跳啊！店家刻意喺門口打造咗一個京都式嘅庭園花園，未入店之前令到心情放鬆一下，碗拉麵都好食啲啊！今日我哋係平日嚟，大概1點半鐘到啦。去到嘅時候唔使等位，直接入去。除咗門外面嘅景色之外，店入邊嘅裝潢亦都相當之靚啊！先為大家帶嚟一個資訊先 ，menu 上面寫嘅煮乾雞醬油7.0拉麵，其實已經唔係7.0啦。喺店家嘅 Instagram 上面清楚標明，而家已經係8.0。點餐嘅手機 app 亦都有寫明係8.0，即係話店家一路都 keep 住有改進佢哋嘅出品，值得尊敬啊！除咗拉麵，佢哋仲有炸物、日式刨冰、日式巴菲同埋其他特色嘢飲，非常豐富啊！等咗一陣間，我點嘅濃厚蟹湯拉麵已經送到嚟啦。根據一啲網上資訊，呢個湯係用3點蟹、花蟹同埋肉蟹一齊熬出嚟嘅，唔怪得個湯咁鮮甜啦。麵上面嘅蟹醬非常濃郁，而呢個麵應該就係佢哋嘅42% 高加水麵啊！五花腩正常地好食，我中意佢切得夠厚。溏心蛋表面幾光滑喎，轉頭俾你睇下佢咬開個樣啦。阿女點嘅拉麵送到嚟啦，等佢同大家講下啦。我覺得呢個煮乾雞醬油拉麵好好食，個湯非常清澈，既濃郁又唔會太鹹。麵係中細直麵，口感非常滑順。雞叉燒好好食，陳皮又香又脆，肉質嫩滑。豬叉燒應該係豬肩肉。比較瘦不過唔硬，肉味有膠。牛肝菌豬肉雲吞，我反而覺得比較普通。牛肉可樂餅係我成餐嘅至愛。炸雞我就覺得麻麻地，我唔太中意生椒粉嘅味。我認為一碗拉麵好唔好食，除咗要睇基本面之外，最重要嘅係要睇一體感。而花華和食屋最大嘅強項就係佢每一碗拉麵嘅出品都可以做到一體感非常之強。除咗擺盤靚之外，仲覺得佢好有心機。湯、麵同埋配料嘅風格亦都相當一致。要做到呢個級數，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喺香港亦都唔係咁多拉麵店可以做得到。所以我喺片頭嘅時候，亦都同大家講，就算我住得遠都好，
我都會間唔時特登過嚟屯門嚟探一探點啊！咬開咗嘅溏心蛋大概就係咁嘅樣啦，我諗大部分人應該冇投訴啦啩。說時遲那時快，所有嘢已經清晒啦，無他嘅，今日要等埋阿女放學，要等到1點半先至入店開始食，梗係肚餓啦。阿女似乎呢一餐都幾滿意喎，張單俾大家參考一下，我哋飲啖水，準備離開咯。OK， 食完啦，我哋食完呢個花華和食屋啦。阿賢，你頭先嗰碗拉麵叫咩名？叫珠江雞醬油7.0拉麵。7.0啊，咁係咪有6.0、5.0嘅呢？我唔知喎。menu 冇咯。menu 冇。阿賢先講下啦，你對於你嗰個珠江7.0拉麵嗰個感想係點？啲麵呢，我唔知係咪等得太耐，所以腍咗啊。同埋嗰個山椒雞嘅食完呢條脷會麻痹咯。然之後第二啲叉燒腍咯，但係中意食腍嘅，所以我中意叉燒。同埋嗰個可樂餅好味，一定要食。好，我嗰個龍口蟹湯拉麵呢，佢就俾咗一劈呢個蟹醬喺上面嘅。嗰一劈蟹醬呢，其實應該就預你食到咁上下嘅時候再撈埋入去啦。咁但係我已經急不及待呢，將佢撈咗入去嗰啲湯嗰度啦。咁令到佢個味道呢就更加濃郁咯。好啦，咁總括嚟講，咁我哋2碗拉麵，如果係5分為之滿分嘅話，你會俾幾多分呢？4分啊！哇！阿賢不嬲咧，對於拉麵嗰個評分標準咧，就比我更加緊嘅嚇。咁但係今日咧都有4分喎。咁我嗰個蟹湯拉麵咧，我覺得都係差唔多4分咁上下啦。個蟹湯拉麵佢因為個湯咧係非常之溫和啦，好味啦。但係如果你話有冇啲乜嘢係好深印象、好深印象咁，除咗嗰個蟹醬之外咧，我又諗唔到其他啦。好，今集時間咧就差唔多啦。有關今集嘅所有資訊咧，我都會放喺下邊嗰個資訊欄嗰度嘅。如果中意呢類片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仔。我哋下條片見，拜拜。如果你成日唔知帶小朋友去食乜好，呢個頻道就啱晒你啦。記得訂閱我哋啊，下次見。